TVB 馬來西亞星光薈萃頒獎典禮2016獲提名最喜愛 TVB 節目主持嘅包括乜都搞掂晒，薛家燕唔代表裏頭係冇晒能源嘅，咁就乜都搞掂晒。岑麗香拎走呢啲腳嘅，我哋廢物利用緊啊嘛，我咧就用咗嚟掛頸鏈啦。張志恒再右腳落去，再左腳落去，然後學家然之後跳個十字步。係啊，林詠彤係塞落去，跟住咧點知就失敗咗，就搞到孭到隻黑鑊翻嚟，家燕姐佢哋鬧我。魏俊浩你哋剝薯仔皮係剝得夠乾淨啦，但係其實薯仔皮有好多用途，你哋知唔知啊？錯啊！全部都錯晒。夠啦，乜都搞掂晒。請即透過官方流動應用程式 TVB Star Awards Malaysia 2016為各個獎項投票。神級演技都要有你 Magic 一票，將演技與魔法結合，選出你最喜愛角色。